手術之後咧，個情況都唔好啦，咁就逐漸睇唔到啦，到而家咧係全失明嘅。咁我會聽到隔離嘅人會喺度講啦，話都唔知係咪真係盲嘅，真係睇唔到嘅，點解可以用到電話咧？呢個時候咧，我都會覺得好委屈啦，有時候會唔開心咯。都冇諗過會有呢啲事情發生啦。從呢啲事件可以話俾我哋知，其實社會上嘅可能對於唔同能力嘅人士，其實嘅認識都唔足夠咯。因為而家科技好發達啦，其實視障人士都已經可以用到智能電話。正如頭先我同你 send message 一樣，咁我都係用讀屏軟件去幫助我聽你嘅某信息嘅內容啦。雖然智能手機嘅應用程式幫到手，但有陣時識住個 mon 嚟用，淨係靠聲音去聆聽指示，都會令到好多市民覺得好困惑，唔知佢哋喺度做緊乜嘢。有很多人仲未知道市面上其实已经推出不少无障碍手机应用程式，去帮助视障人士应付日常生活。原来全球有10亿的残障人士，市场对无障碍应用的需求都很大。下一集 Unwire 就会带大家深入探讨究竟发展无障碍科技市场的商机有几大，而现阶段有几成熟，同埋有边啲应用，请热切留意。